如此清淨漸入真道，既入真道，名為得道，雖名得道，實無所得。我個名叫做高志正，咁我係妙蓮仙館嘅館長，我哋係龍門道派嘅，亦都係叫全真派，主要係弘揚我哋嘅道教文化嘅。道，乜嘢係道呢？其實道就好簡單嘅，係自然兩個字。現代嘅世界咧好多紛爭，好多事放唔低，我哋要學我哋嘅先人先聖，能夠體會宇宙嘅真諦，能夠將我哋嘅戾氣放低，免咗咁多無謂嘅爭執，能夠平和。我哋喺美國嗰度，我哋係一個非牟利嘅團體，除咗話係做好多啲叫念經啊，或者求自身嘅平安之餘呢，我哋需要服務我哋嘅美國嘅所有嘅善信啊、居民啊，同埋我哋嘅社區嘅。咁我哋喺呢方面呢，我哋做好多啲嘅社會公益嘅事，希望可以令到所有嘅華僑都可以喺美國嗰度呢，有一個咁樣嘅團體，可以互相照應。正送浮雲無啲螞蟻，一輪光滿太虛空。天葬我哋每日翻嚟朝頭早都要敬茶嘅。咁我哋就花果啊嗰啲，我哋都要敬得擺得齊齊整整咁樣，同埋上香啊咁樣。咁有啲時間咧，我哋就會同各位師姐師兄咧就學下經大家進修一下。我覺得我自己個心境平靜咗好多，屋企亦都好好多。啲細路都好聽話，最緊要啲細路聽。我先生身體就都托賴好好。入咗道咧，就個心境開朗咗啲啦。開心啦，即係我返咗佛堂好開心。咁咧我就好忙啊，好快脆一日嘅退休生活認真，好充實。我喺呢度服務咗好多年㗎啦。我覺得我妙蓮仙館係好好，我繼續咧服務落去。我哋秉承咗追隨女祖先師，咁我哋就會喺Irving街，我哋會設置多一間道堂，叫妙蓮宮。咁而家經過多個月嘅裝修，咁妙蓮宮咧差唔多即將都會開幕㗎啦。我哋主要係希望我哋帶嚟所有嘅善信心靈上嘅平安。菩薩嘅庇佑，令到我哋喺美國嗰個生活嚟講係可以安居樂業。妙蓮仙館亦都好希望可以將我哋嘅傳統中國文化喺美國嗰度宣揚開去。咁我哋需要各位鼎力嘅支持，好歡迎各位參加我哋妙蓮仙館嘅大家庭。